好，咁啊第7條 profit maximization 啦，咁你要做到呢條，你要識得點樣計 profit 嘅。profit 等於 total revenue 減 total cost， 咁啊 total revenue 就係 P 乘 Q 啦，要識得拆嘅。total cost 都要識得拆，就 total variable cost 同 total fixed cost， 亦都可以拆做 average variable cost 乘 Q 同埋 average fixed cost 乘 Q。咁啊，但係喺呢度就冇乜關係啦，因為已經俾咗 total variable cost 同 total fixed cost 俾你啦嚇。好啦，咁你填翻落去揾到原本個 profit 㗎啦 ，OK？fixed cost 係6 variable cost， 咁你要知而家整緊幾多件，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二樣嘢啦，就係你要識得 P 等於 MC 呢個 condition，profit maximization output 嘅 condition。咁啊 price 係幾多啊 ？price 係20，所以你就要揾個 marginal cost 出嚟去 match 翻邊個係20咁樣嘅。marginal cost 咧，有啲人會傻傻地，佢就會揾咗個 total cost 先，揾咗個 total cost先，咁啊4加6就10，12加6就18，跟住咁樣揾，跟住先再話 marginal cost。咁但係醒目嘅學生應該知道咧 ，fixed cost 係唔影響 marginal cost， 所以我可以直接由 total variable cost 嘅改變去揾個 marginal cost 嘅。咁所以兩件就係直接12減4就8蚊，跟住24減12，跟住40減24，然後60減40。我唔會再計落去啦，因為我已經揾到我要嘅嘢啦。OK， 咁所以我整緊嘅就係5件。OK， 咁又填翻啲嘢啦。5件 price 係20蚊，咁所以原本嘅total variable cost 就60啦。咁所以就20乘5減60減6。OK， 咁啊100減66，咁就心算嚟講應該係34嘅。希望我冇計錯。好啦，而家 fixed cost 跌咗4蚊，咁所以而家 fixed cost 就變咗得翻2蚊啦。marginal cost 係升咗4蚊嘅，咁所以新嘅 marginal cost 就會係咁樣嘅嚇。新嘅 marginal cost 係跌咗升咗4蚊。好啦，咁你 match 翻 P 對 MC，market price 依然係20，所以我就會係整4件啦。OK， 有啲人 concept 差就以為而家 price 就變咗24啦，即係睇翻5件就MC 就等於 P， 然後就以為 price 變咗24，咁呢啲又係要翻去讀一讀書啊，係咪錯嘅？係咪？我係用 P 對 MC 揾個 output， 唔係由個 output 去睇個 marginal cost 嚟揾個 price， 係咪？因為 price 已經俾咗你係 fix 咗喺20蚊。OK， 咁所以而家係變咗整4件，所以新嘅嘢咧而家就會變咗整4件啦。個 price 都仲係20蚊。好啦 ，total variable cost 變咗幾多錢咧？咁啊有2種揾法嘅。簡單嘅揾法就係將 marginal cost 加晒佢。marginal cost 加晒佢，呢個係 summation 嘅意思啊。呢個 sign summation of marginal cost 即係所有 marginal cost 加晒佢係等於 total variable cost。呢個係你要識嘅 concept 嚟嘅。咁所以啦，由呢個嘅12，加16，再加20，再加24。OK， 再加翻原本個4咧，咁你就係知道佢新嘅。咁所以啦，你要揾到嗰個嘅新嘅 total variable cost 嘅話咧，你嘅做法就係將所有嘅 marginal cost 加晒佢。咁加晒佢嘅話咧，就會係等於咧一開始呢個4咧要加埋落去嘅個4，然後再加，但係佢4本身都多咗喎，係咪多咗4蚊？好啦，咁你用呢個道理嘅話咧，你揾嗰個嘅 total variable cost 或者新嘅 total variable cost 嘅話，好啦，咁所以你要揾新嘅 total variable cost 嘅話，你就要將啲 marginal cost 加晒佢，咁就唔好漏咗第一件嚇，因為通常我哋寫即係1嘅時候係冇 marginal cost， 其實佢唔係咁嘅意思，只不過我哋即係冇寫落去咁解啫嚇。個 total variable cost 第一件咧都係多4蚊 OK， 咁所以佢變咗8蚊。你要做嘅嘢係8加12加16加到20，佢整緊4件啊嘛，所以加到呢度就得噶啦。咁所以加埋佢咧就應該係56，咁你就可以揾到新嘅 profit。OK， 新嘅 profit 就會係呢個80減56減2嘅，80減58咧就會係呢個嘅22。咁所以咧個 profit 係跌咗12蚊，咁就揀到 C 嘅。OK， 呢個係簡單方法。如果你淨係想為咗睇答案，咁你呢度就可以停噶啦。跟住我而家會講嘅就係第二種做嘅方法。OK， 第二種做嘅方法就唔係用加埋 marginal cost 變 total variable cost 嘅意思。OK， 佢嘅做法咧就複雜少少，但係佢係一個對於 concept 係一個比較深嘅一個認識去做嘅嘢嚟嘅。咁啊，基本上就係講緊咧咩叫 marginal cost 升咗4蚊。OK，marginal cost 嘅意思就係我每整一件貨品要用多幾多成本。咁
咁如果我同你講 increase 咗4蚊，即係我每整多一件都會升咗4蚊。OK， 咁所以啦，我每整多一件都會升咗4蚊嘅時候咧，你記住我原本整緊5件，但係我而家淨係整4件啫。OK， 因此我會淨係睇嗰4件令到我多咗幾多嘅成本，咁就係4蚊乘4件，所以我個 variable cost 升咗16蚊。好啦，但係未完嘅，你原本整緊5件，你而家淨係整4件啫，咁你就慳咗第5件嘅嗰個成本啦。咁你第5件本身嘅成本係幾多啊？你第5件本身嘅成本係20蚊 ，marginal cost of 第5件原本係20蚊。OK， 咁即係代表你整第5件係需要俾多20蚊咯。但係你而家唔整第5件啊嘛，咁所以你就可以慳翻20蚊。所以你個 total variable cost 總體嚟講係跌咗4蚊嘅。咁你原本個 total variable cost 係60啦，係咪？跌咗4蚊就會變成56，你亦都可以得到同樣嘅答案嘅。咁啊，呢個睇下大家真係中意用邊種方法嚟計啦。我覺得第二種方法複雜啲，但係如果 concept 清嘅話，用第二種方法反而係會快過第一種方法嘅嚇。咁啊，但係如果 concept 唔係好清嘅，你用翻第一種方法加晒佢咧，個 marginal cost 咧加晒佢咧，咁就可以揾到個 total variable cost。咁啊，但係有個即係 limitation 嘅。如果我冇俾呢個你咧，咁你就賴嘢噶啦，係咪？因為我哋加晒啲 marginal cost 係一定要由第一件加上去。我冇俾呢嚿嘢你咧，你就唔可以用呢個方式去計 total variable cost 嘅，你就只能夠用我呢個方法去揾啦。OK， 咁但係呢個就牽涉個 concept 要更加即係識得靈活變通先做到啊。咁所以呢條用得耐少少嚟講咧，因為佢的確有佢 learning point 喺度。